機隔離喎。師傅，唉，我第一次嚟呢邊啊，估唔到你呢個時候嚟喎。唔阻你嘛？唔阻，隨便坐啊！哦，呢度都幾闊落喎。我搬屋嗰陣有問過你意見㗎，你話呢區唔錯，我諗你唔記得。啱經過開呢頭，咪順便上嚟睇下你咯。話咗要幫你噶嘛，嗰單偷車 case 發展成點？哦，馬山堡單案，我當事人叫馬山堡。哦，係咧，嗰個曹威爾到底係咩人嚟㗎？你同佢熟唔熟㗎？佢以前當差嘅，咁我哋都有合作過㗎。唔知道係咪因為佢，我硬係覺得馬山堡唔係好合作。係佢話要請律師嘅，佢點會唔合作？可能係我太敏感啦。咁馬山堡有冇同你講過啲乜嘢？我已經同佢講，我係佢律師，我係嚟幫佢嘅，但係佢就乜嘢都唔肯講。佢同警方又有冇講過啲咩咧？同警察都係一樣啊，都係乜嘢都唔肯講。可能係因為佢嚟自舊城區啦，咁嗰邊啲人都好唔中意警察嘅，都常見呢個情況。邊個係佢主審法官啊？同你爭嗰個？盧維德。羅文啊，其實仲有件事我未同你講嘅，警方已經正式通知咗我唔見咗嗰架車係馬山堡偷㗎。係你嘅？你幫偷你架車嘅疑犯揾律師，你點解要咁做啊 ？Sorry， 我係講得咁多。咪住先，你同我講清楚先。我係後尾先知道個疑犯就係佢嘅表姨甥，但係嗰刻我已經報咗警啦。咁而我又想幫我個後生仔，咁所以揾你咯。羅文，我哋唔係目標一致，都係想幫我個後生仔嘅咩？馬山堡係好慘，我唔會放棄。Good。誒，嚟咗啊？點解唔入去嘅？維維今日冇去到學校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佢都大個仔啦，啲時間由得佢自己安排。我覺得佢情緒有問題，我想帶佢睇心理輔導。佢只係一日冇返學啫，唔使咁嚴重係嘛？你就係唔關心佢，佢需要乜嘢你都唔知。我晚晚都有返嚟嘅，我同佢溝通係冇問題。如果有咩需要，佢隨時都可以同我講。你就係呢種態度嚇，佢哋唔同你講，你就覺得冇問題。蘭蘭係咁，維維又係咁，係咪要等到出事啊，搞到無可收拾啊，先至係大件事啊？你唔好忘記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我俾咩交代你啫？你要個乜嘢交代啫？嗰個係你個女，都係我老婆嚟噶。我比你更想知道究竟發生咩事。9個月啦，我慢慢都接受咗，買咩都有答案。無論你接受定係唔接受。
3支步槍、300發子彈，喺警方搜查被告屋企嘅時候發現。而警方嘅報告寫，嗰批武器係喺被告屋企隔離嘅雜物房發現，而唔喺屋企入面。因為嗰個雜物房係冇上鎖嘅，所以控方你必須要證明嗰批武器係由被告而唔係其他人擠喺嗰度。好明顯，控方你冇將其他可能性列作合理疑點，並且意圖誤導本席。而家本席要求控方重新檢視所有證據，起訴書必須符合事實同公正兩大原則。長官，我哋雖然熟，但係有合理懷疑，我都要問多句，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樣嘢點解會喺你架車度出現？係咪警方嘅嘢嚟？冇錯，係政府公文，係鑑證科嘅同事喺你架車嘅座位下面揾到。咁你應該首先問下你啲夥計，會唔會係唔小心咁賴低咗？呢塊紙碎唔係屬於鑑證科嘅同事，應該係嚟自一本值日警員嘅記事簿。但係搜證當日並冇值日警員在場。我架車唔見咗24小時，喺呢段期間有咩人可能接觸到架車？我覺得你首先查自己人先。你咁講嘅意思係？喺半年前有個沙展勾結黑幫，俾我判監3年，而佢唔係唯一一個俾我定罪嘅警察。你想暗示啲咩？你仲記唔記得爆炸嗰單嘢？當日點解有人可以大搖大擺將一件疑似炸彈嘅物件擺喺 office 度？咁就足以證明我同你之間身邊都有一啲唔可信嘅人。你認唔認同？係咪熟口熟面啊？我啲字跡嚟嘅喎，你喺我本值日簿裏邊嘅。我用咗足足2日，對比晒所有值日警員嘅字跡，我先揾到你。可唔可以俾個合理嘅解釋我？嗰日我喺警察局裏邊唔見嘅，本簿唔知攝咗。你唔知道唔見咗任何政府公物都要上報嘅咩 ？Madam， 你喺邊度揾到嘅？喺架塞車上面，仲要係一架涉嫌撞到人之後不顧而去嘅塞車。我需要一個解釋，點解呢一張紙會出現喺嗰架車上面？點解你要問我啊？你審我啊？係咪因為我出自舊城區啊？你識得戚長榮？即係舊城區出嚟嘅，都同戚長榮有關嘅。咁你識唔識得馬山堡？係偷車嘅疑犯，佢都係嚟自舊城區。喺你眼中，個個舊城區都係賊嘅。你未回答我嘅問題。唔識。我問多你一次。Madam， 我係警察，我唔係賊。因為偷車仔啫，一定同戚長榮有關嘅。因為俾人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你暫停職務，隨時向你展開內部調查。
煩簽名簽收啦。唔該晒，順生。呢位舊嗰架我哋唔揸噶啦，過嚟。嚟，出去遊下車我。嚟啦！上面寫住嘅日子係莊心聲稱自己唔見咗本簿嘅日子，跟住巡官嚟報失架車，然後韓江俾車撞到，全部都係同一日。唔好唔記得，我哋嗰日仲踏咗好多韓灰龍同戚長榮嘅靚翻嚟。啊，仲有馬山堡。我覺得最奇怪嘅仲係登記簿又唔係啲咩值錢嘢，有邊個會上嚟偷啊？仲有最後一個可能性，雖然我仲有啲保留，但係都唔能夠完全排除呢個可能，就係我哋嘅自己人為咗報復陷害巡官。咁好似迂迴曲折得滯喎。阿巡官好似大纜都扯唔埋咁，同埋都冇乜證據啫。係咯，如果係自己人，邊會咁蠢啊？咁你即係話咩都唔想啦？做嘢啦，講。你諗住以後唔揸車啦？警察話新牌仔一定要掛 P 牌喎。喂，你知唔知阿寶喺入邊俾人打？你當我猜你都知噶啦，呢啲情況經常都會發生嘅。況且阿寶會唔會喺入邊又惹咗啲咩麻煩呢？你知啦，啲警察對舊城區啲人特別敏感噶。差佬唔老禮舊城區，唔通舊城區又好老禮差佬？喂，你最緊要同阿寶講，佢咩都唔好講，所有嘢交俾律師做。阿寶一定唔會亂講嘢，佢夠膽喺啲差佬面前篤灰，佢呢一世都冇面見人。點解你要劏咗架車？你唔好再問我呢個問題得唔得啫？我點解唔問啊？我雖然俾人隔車，但我仲有做人嘅底線。你係咪有嘢瞞住我？一係你同我講清楚件事，一係你自己去同差佬解釋。係，今次係我衰，係真係我衰。唔好再兜圈啦！你知道最近西灣公路開咗嘅，我時唔小心超速，俾人影咗塊相。超速咪做得扣分咯。係，但係嗰度限速80，我開咗130啊嘛。最慘仲係我嗰排好忙，連架車舊期驗車我都冇攞到去。你知我競爭緊法院院長噶啦，如果俾傳媒爆咗呢單嘢出嚟，我除咗唔使選之外，我嘅道德操守都會被質疑。所以我咪嗌你劏咗架車咯。咁點解你唔早啲話我知啊？我唔講俾你知，都係唔想件事搞到咁複雜啫。但係而家搞到阿寶咁樣，我都唔想啊。你覺得而家要點樣處理至啱咧？而家最令人頭痛嘅就係你個女徒弟。佢點啊？
佢好醒目，估到有人俾阿寶講嘢，佢仲開始懷疑我。我真係唔知阿寶仲可以撐得幾耐，我真係咁喺入邊，遲早俾人整死嘅。咁會唔會俾啲錢佢屋企人好啲咧？你需要幾多㗎？嗰啲條命都冇咗，要錢嚟有咩用啊？你嗰個律師徒弟，淨係識得查根究底，唔識得去救人，件事俾佢搞到越嚟越複雜。點啊？今日嗌咩外賣？翻到嚟屋企仲要叫外賣？你見唔到婆婆架車喺出邊嘅咩？喺屋企啊，就應該食啲新鮮嘅有營養嘅嘢啊嘛。喂喂，你上去做功課，牛腩仲要燜一陣先食得。喂，冇嘢，幾好啊！我擔心嘅係你啊！你睇架車一時又話俾人偷咗，一陣又話揾得翻，而家俾警察扣留搜證，你咩都唔話我知，維維仲話你換咗架新車係嘛？冇，因為有舊車又攞去驗車，驗完翻嚟又要大執使咁多錢，我咪出過架新車咯，冇嘢啊。呢張相係有人匿名告發到去雜誌社，我雜誌社嘅朋友認到呢架車係我嘅，所以扣起唔罰。我做得法官，呢啲惡意攻擊，我都有晒心理準備㗎啦。你有啫，維維冇啊嘛。你除咗係一個法官，你仲係佢爸爸嚟嘅噃。咁你知我係爸爸就得啦。咁我哋兩仔爺啲嘢，你唔好插手得唔得啊？佢仲係我個孫嚟㗎。如果你做足爸爸個本分，你又關心佢、照顧佢，成日陪住佢，我使咩咁擔心？我點樣唔照顧佢啫？我照顧咗佢，我又唔使同你報告啫，係嘛？佢每日食乜嘢，你唔關心；佢冇返學，你又唔知；佢媽媽走咗之後，佢瘦咗咁多，你又見唔到。你就係咁樣關心照顧個仔嘅咩？19歲啦，大學生嚟㗎，做當佢僆仔咁湊啊！佢有佢返學，我返工，咁好正常啫。你的確係一個好有才華嘅法官，所以我先將個女嫁俾你。但係唔等於你一切嘅決定都係啱嘅。嗱，好似你要競選法院院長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如果你一旦當選，你會冇晒私人嘅時間，你每日都喺法庭度過，翻到嚟屋企仲要睇文件、寫判詞，你會連同個仔食外賣嘅時間都冇啊！我係過來人，冇人比我更加明白，要做一個好法官同埋一個好爸爸係好唔容易嘅事。咁你都唔係再係法官啦，呢度亦都唔係法庭，你做唔到嘅，亦都唔代表我做唔到啊！Sorry，我諗好咗就叫維維食飯啦。過去數年，各個黑社會幫派之間嘅暴力衝突，加上去年警察以至獄警同檢控官等多個公職人員被襲擊，已經導致有東方蒙地加羅之稱嘅河港失色。9個月前，韓灰龍被判刑後，河港似乎恢復昔日嘅和平氣氛。但今日自清晨起，韓灰龍所屬嘅黑社會集團同舊城邦之間發生多宗集體毆鬥事件。相信市民呢刻提出最多嘅疑問就係河港
幾時至可以永久獲得平靜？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，點解啊？我哋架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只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食埋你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噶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瀨嘢啦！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咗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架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架車啫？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啊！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噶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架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撞啱戚長榮同韓飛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援咩？周樂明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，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爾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？ OK，當然啦，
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甥，律師未到之前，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㗎啦，係咪？我知㗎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仔返學校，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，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佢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升埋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咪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灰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兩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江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將，尋晚兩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一晚就揾得翻。嚟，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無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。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啊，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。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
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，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慢慢嘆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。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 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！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嚇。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咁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燈湯你，咩都得。
地方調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噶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嚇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， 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阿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嘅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 問唔到啲咩啊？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掂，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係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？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學生家長嚟嘅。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，好，唔該晒。係，巡官，唐某板嚟咗。唐某板咩事啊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戚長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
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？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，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後港好多嘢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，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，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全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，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頭波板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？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勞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巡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英刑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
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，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巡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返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巡官，麻煩你一次啦，好嗎？咁樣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巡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